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到時候家禽都不如嘅喎，好危險嘅喎。如果一發起狗瘟嚟時咧，嗡嗡聲，到時候你自己都死多二錢重喎。你話俾我知，嗱，必要嘅時候你要打狗針，唔必要嘅時候你要浸豬籠嘅喎。如果你做得唔好，佢浸你豬籠嘅喎。你話俾我知，你到底有冇帶佢去睇過獸醫？你有一米啊，佢實大號認你嘅啫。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冇帶佢睇過獸醫啊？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？而家都唔係我錯，點會咁樣講我咧？要睇獸醫啊！你明唔明？你覺得冇精實大號認，其中之一就係嗰隻你治理嘅你老婆嘅方式。唔係啊，小袁哥哥，我相信呢個男人細嘅時候係有個童年陰影。係啦，我係想講啦，可能唔係相關，可能佢父母啊，即係包括佢父母影響。你父母、你阿媽都係咁樣。佢父母啊，你父母咧？你父母同你哋一齊住啊？定係點樣㗎，啟哥？你人講我係嘛？我啲人都去外面㗎。我阿爸我阿媽利物浦。利物浦係咩嚟㗎？英國嘅一個城市。英國一個城市啊。哦，你我父母相傳細個好幸福㗎。生理扭曲啊！你講大話哥哥，即係嗱，我哋想佢唔係話去指責你，係想你兩公婆好唔錯。但如果你唔講老實話咧，我相信你都唔知講大話咩？你都冇翻佢嘅。都知道我係父母相傳㗎，我細個係好幸福喎，我講嘅都係事實。唔係啊，哥哥，我相信你好愛你老婆，但係你應該係受過某種嘅打擊，可能你父母影響咗你。其實我唔係幾愛老婆，但係你個方式唔啱。佢兩個係浮婚啊！我真係唔想你咁樣。佢兩個係浮婚嚟嘅，雙哥結婚1年零5個月。我唔再相信你啊！我阿爸我阿媽利物浦冇錯喎，飲你問我唔係老婆你翻嚟你乖咯，好唔好聽話？阿哥哥，你知道咪改咯？你愛唔愛你嗰個人？我哋真係冇可能㗎啦！你仲變態到趁我瞓覺嘅時候可以綁住我，用嗰個199嘅消毒藥水潑喺我身上，瞓住嘅大佬，你好變態啊！我就係怕你邋遢，我想你乾淨啲，因為你咁樣好似俾人整邋遢咗咁。我想你乾淨係心理變態嘅款喎。唔係啊，點解你乜嘢咧？我想問你啊，你點解要你點解用消毒水仔？因為往呢個方面去諗㗎。嚇？咁咪乾淨啲咯。你咁你話你有咩方法啦？先哥，你話有咩方法令到佢兩公婆和好如初啦？你啱先話你有方法嘅，你自己講啦，我冇方法。我從來冇話有方法。你啱先話呢啲嘢，想唔想個老婆翻你身邊？我唔知講乜。唔係，我問佢好唔好？如果佢想佢老婆翻去，就要講老實話。佢到底係咪有陰影？點翻啊？我冇可以有得翻嘅，就要去青山咯，醫翻落最人家就翻。我想問你一句，你愛唔愛你呢個女人？我梗係愛啦，使你問。愛唔該你放手。愛有兩種方式。如果你呢種叫做愛嘅係害人，你係愛佢又請放手。你嗰種愛嘢係咪想搞我老婆啊？我老婆咁乾淨，咁出面咁多細菌，我驚又容易感染，我對佢好唔幫佢沖咯。喂，你哋搞咩個個針住我嘅？咁你變態啊嘛！唔係佢都唔識你老婆哥哥，人哋根本都冇見過你老婆，而且你老婆係匿名嘅，佢點會識你老婆咧？點會溝你老婆咧？咁多哥哥，你咁樣愛啊？你仲要攞咩咁嘅消毒水係侵犯咗人嘅人權啊？哥哥，你知唔知啊？哥哥，你知唔知芳村喺邊度啊？唔係啊，小而家唔係芳村啦，而家喺分緊啊！聲靚，可能個男都起晒痰啦，加上個女又唔知做乜鬼，成日個針對我嘅。你快死落去啦！哥哥唔好爆呢個死乜嘢嗰個嚇，如果咪封咗我嚇。阿姨咪嗰個，我建議你揾無子叔叔解決啦，冇翻佢。呢個男人真係好恐怖。仲有啊，雙哥唔係就係揾無子叔叔啊！阿姐姐我教你啊，直頭去某院啦，你唔使見佢噶，你去某院搞掂啊！佢唔係恐怖咁簡單，佢比恐怖仲恐怖啊！佢呢啲唔係家暴啊！你唔好聽佢哋鬼噏啊！你快翻嚟啦，聽我講。鬼噏！唔好，你太恐怖啦！你真係變態嘅。嗰日就唔安樂噶啦。我係咪你啊？我插佢口，阿姐姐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點解我要你快啲去某院解決咧？而家你老公啊，幫我潑消毒水俾你咋？我唔知佢幾時潑流乜嘢酸啊！唔係啊，佢話乜嘢啊？姐姐你話乜嘢啊？佢仲話我肚裏邊個 B B 仲係唔係佢啊？佢仲想傷害我同埋 B B 啊！我唔敢翻去啊！你而家有咗 B B 㗎？係啊，有幾多個月啊？4個月。哇！我點會傷害你同我 B B 咧？上加傷咯，姐姐。你驗過 check 過係我噶啦，我唔會咁噶啦，你信我啦好嘛？我會做有咁嘅家庭，你都唔想你個 B B 有咁嘅老豆。打咗啦。你哋一個二個。打咗啦，姐姐。明智選擇，冇可能嘅啫。你可以咁核心一個 B B 都4個，點解你呃我㗎嘛？你心裏邊都唔正常嘅你。你點樣啊？你對我同埋 B B。嗱，阿姐姐，如果你翻去，你絕對會俾人綁住糟質、虐待。你呢家咩情況㗎？你講清楚啊，姐姐。我真係同佢冇可能嘅，因為佢。你講都唔使咁緊張，你講啊。因為佢懷孕嗰個 B B 唔係佢嘅，我唔希望佢揾到我。咁係咪佢？係咪佢啊？咁究竟係咪佢啊？我再打咗啦。嚇？嗱，你點會咁狠心咧？B B 都4個月，你做咩？你呃我？即係驗過啦，係咪？驗咗之後夾咗，阿小遠驗咗之後跟住夾咗。一米係咪帶就冇帶得多啊？一米啊，係咪帶就冇帶得多？唔好講呢啲嘢刺激個人啊！喂，你哋一個二個唔好再添油加醋，唔好喺度一路喺度挑撥離間。我戴咩綠帽啊？頭婚嚟戴咩綠帽啊？冇人話你戴綠帽啊，哥哥，係你自己心理作祟啫。你扭過嚟。喂，你好啊，先生。你好啊，金德哥。其實咧，你好啊，有姐姐。
喂，我想講兩句先啦。其實咧，呢位先生咧，講真佔有欲太強啦。其實呢啲個案咧，其實成日都會發生㗎。通常咧，呢位小姐咧，或者呢位姐姐咧，其實應該要離開㗎。其實一定會變本加厲㗎。呢啲情況其實成日都會有㗎啦。開頭咧或者搣下你，之後咧又話自己攞指甲，咩鉗埋你指甲，之後又話落邊話水，我話俾你繼續落去㗎咋。其實呢種人咧係對我唔敢講佢扭曲，佢一定對愛情係扭曲咗嘅。我想問下呢位先生，你細個嗰陣時候嗱，我不如問下你啊，先生，你唔認同啊嘛？我想問下你細個嘅時候，你對生命呢樣嘢咧係咪覺得冇乜嘢㗎，冇乜感覺㗎？即係打個譬如係乜嘢咧？有啲小朋友啦，捉隻老鼠或者掉落街攞啲火咧燒下佢，佢哋冇感覺㗎，反而開心嘅。你係咪有呢啲咁嘅習慣㗎？你唔好亂噏啦！我唔亂噏，我就係問下你。我而家都咁難，點解我會咁樣講咧？話俾你聽，呃我嘅。心理學咧，呢種心理學咧，其實咧，聽講都係我㗎。你聽埋我講先啦，先生，你聽埋我講啦。心理學講咧，呢啲咧係佔有欲同埋個邊個最大。你係咪想玩嘢？我即係過嚟揾你。唔使啦，哥哥，唔使啦，哥哥，我攰咗佢啫。先生，我想同你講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有問題嘅，你一定係，你唔認同嘅唔緊要，你可以揾下啲大夫望下你自己，你唔信嘅，你可以問1萬個人，你咁樣做係啱唔啱？如果你都覺得啱嘅話咧，話俾你聽，如果你有朋友話你啱嘅話咧，你班朋友都有問題。再者，呢位太太，我直接話俾你聽。仔，係聽得到？而家聽得到啦。係呢位太太，我想同你講，一日你先生咧個佔有欲咁強嘅話咧，一日遠離遠啲。我唔敢講你保姆子叔叔，但係一定要遠離遠啲，唔好喺度接觸到佢，連見佢都，你連聽佢把聲都唔好。呢種情況咧，只會越嚟越嚴重嘅咋。